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去實熟咗，可以咧攞嚟整番薯煎堆好正，好似呢啲蓉啦，係咪啊？其實咧我都好想話今晚黑咧係整炸番薯煎堆嘅，諗下啲靚女唔中意炸嘢乜滯嘅喎，咁所以咧我就改咗用整呢隻煎嘅啦嚇。咁呢個咧，如果譬如佢咧呢度好多喺度就好重㗎嚇。咁咧要一斤嘅糯米粉一齊搓，加啲糖，咁然後包入邊啲餡啦，哇好正㗎！整番薯煎堆。咁呢度咧，你市面上或者冇呢樣嘢咁點啊？咁我咪用隻番薯咯。我烚咗之後，咁啊點樣整咧？你有嘢撳就得啦嚇。如果冇嘅咧，嗱你可以睇唔到計，起身睇一下，咁樣係咪得啊？用晒啊，係咪啊？係啦，現成啊嘛可以嚇。又呢個唔使話用啲。買啲咩翻嚟將佢硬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已經 OK 啦。咁啊硬晒之後咧，就變成係呢個蓉嘅啦嚇。咁我就將佢咧就搓啦，搓咗之後咧就嗱佢本身咧，你話我唔食得甜嘅喎，你就唔好加糖啦。如果你話唔係喎，咁佢都冇咩味喎，咁你就加啲砂糖去搓啦。咁陣間呢個咧都冇味嘅。咁我而家搓俾你睇下。咁呢個係好簡單係咪啊？嗱，佢而家散開啦，係咪啊？咁又凍咗啦，可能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我一陣間咧就要話俾你聽，將佢咧用保鮮紙包住佢咧，佢就變成條㗎啦嚇。咁然後擠翻落雪櫃啦嚇。咁而家我就做呢度俾你睇，有冇睇唔到啊？或者咧咪有一個嗰啲膠嘅，唔係嗰啲鐵不鏽鋼嗰啲，去將佢咁樣撳就得。如果佢熱辣辣嗰時攞出嚟咧，搣咗皮咧。用個湯碗，用個匙羹撳佢都得噶嘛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啊做咗呢個嘅出嚟嘅。有好多做㗎，呢個有好多做法㗎。可以咧將佢咧煎薄叉，加啲煎米粉，加啲糯米粉，將佢啲薯蓉溝勻佢，係咪啊？整鹹咪得，整甜咪得。煎薄叉咪做我啲椰絲花生啊，煎好晒之後咪揼上去嘅芝麻嘅，係咪啊？或者我要食鹹嘅喎，咁咪將佢咧加糯米粉、煎米粉、葱啦，搞好晒之後咧，然後咧切啲臘腸、臘肉啊、蝦米啊咁去煎就得喎嚇。嗱，呢個薯蓉係好軟腍腍嘅喎，陣間咧你哋可以咧攞啲去試下食啊，好好食㗎，又香又滑㗎啦嚇。咁呢個係點樣做咧？加少少糖，咁咪搓成一個。少少得㗎啦嚇。咁如果你買唔到呢啲嘅時候，我哋咪用番薯去搓咯，係咪？少少得㗎啦，唔該晒。搓咗之後咧，我用保鮮紙包住佢，捲住佢啊，捲咗佢咧，擠落雪櫃雪下佢硬身啲先嚇。就因為而家我攞出嚟咧，佢就攤軟咗咯喎嚇。啊！呢個好食㗎，你可以做咩食都得㗎嘛，係咪啊？佢呢個番薯咧，佢呢個好啊，冇根㗎。你而家出邊市面上買啲番薯，街市咧好多時買日本番薯，去邊有咁多嗰啲日本番薯咁平咩？幾蚊一斤係咪啊？你咪又信佢喎，佢咪細細條啊，但係冇咁細，仲粗啲。係咯，佢燒嘢食妹得唔得啊？啊，梗係得啦。會嘥咗啊！因為佢細隻啊，因為佢甜啊。我哋咩嘢食買啊？佢真係好滑嘅喎，佢真係佢冇筋冇嘢喎。如果我哋食我哋出邊嗰啲大陸嗰啲咧嚟咧，或者台灣啲咪有筋嘅係咪？佢呢啲真係好嫩㗎。呢30年前先得嘅。擺落飯碗蒸都得應該，最好食埋皮啲上。唔該，係啊。點會濕？又唔30年前先得。唔係，因為你一定要整得好好，唔好曬咯。你整得唔好食晒，辣啲咯。嗱，咁我哋搓完之後咧嚇，係咁好簡單咋嚇。如果你話我中意整薄餐喎，加糯米粉落去咪溝勻佢咪煎得啦，係咪啊？其實薄餐咧唔需要俾嘢都得㗎啦，因為佢呢個非常之好食嘅話嚇。嗱，咁捲咗佢就咁即係雪櫃雪到佢就可以切開一嚿嚿啦。咁好似我而家呢個切咗咧，唔該。嗱，咁呢個咧正話咧。
之前咧我切硬咗，就攞出嚟咧，好似而家咁樣，本身係一個粉團。咁我哋食得招積啲係俾啲鹹蛋黃啦，係咪啊？咁將佢咧咁樣包住佢，你俾咩都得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呢個係餡嚟嘅啫喎，呢個係餡喎嚇，係啦。咁你話啊，我唔係喎，加到糯米粉做咁煎又一樣得嘅喎，一樣得嘅喎嚇。烚熟咗啲鹹蛋黃啦，烚熟咗啲鹹蛋咧，切成一粒粒啦。咁有冇嗱咁樣？呢個你可以做湯圓，得唔得？係咪啊？變都好多㗎嚇，千變萬化㗎嘛，整一個餸係咪啊？咁人哋驚下你自己諗下，啊係喎，可以創作喎嚇。咁呢個就係餡啦，咁我哋做個皮咯喎，呢個煎鏈匙啦嚇。咁咧有一樣嘢咧，燉麵啦，有好多人都唔識得處理啲燉麵㗎喎，咁我而家做咗個燉麵先啦嚇。煮燉麵咧一個份量，咁我而家呢度係半個份量啫嚇，一個份量咧係2杯個糯米粉，睇唔睇到個碌士有講啊？係咪啊？跟住咧少少水啦，咁咧少少水滾咗啦，我哋個燉麵咧好得意嘅喎，呢個咧做蝦餃燒賣咪個皮咪用燉麵嘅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咧我篩咗之後擺喺度，點解 Miss 你唔用個碗㗎，唔用隻碟㗎？佢會黐住嘅喎，好得意㗎！你倒出嚟咧，佢黐晒落去呢啲地方嘅喎。用張紙咧係好好㗎啦，水粉啦嚇，好啊，好簡單係咪？用張紙就方便好多啦。咁呢個時間咧，搞咗佢，煮咗佢透明啦。佢好燉麵咧一定要焗嘅喎。咁有同學問我喎，咦，燉麵唔使煮得唔得㗎？溝埋落去一齊猜啊？No，唔得㗎嚇。咁但係點解又要用燉麵咧？我哋糯米粉好軟身啊嘛。做咗個餅出嚟咪塌晒咯，係咪啊？咁要加少少燉麵啦。嗱，我而家指到佢咧，佢始終都有啲白色嘅喎，一定要焗過嘅嚇。睇唔睇到啊？係咪啊？咁咧，好啦，我而家食貨啦，焗佢5分鐘，焗完5分鐘之後咧，佢就透明㗎啦嚇。咁好啦，呢個我做咗咯喎，但係而家都係凍啦。好啦，咁我抄粉啦嚇，我而家一個半份嚟嘅糯米粉。咁咧搓糯米粉咧，記住咯喎，糯米粉咧多咗1湯羹水都唔得掂嘅喎嚇，一定要咧逐少加水嘅嚇。如果你話屋企喎，我有仲有糯米粉整喎，如果稀咗喎，咁可以加啫。如果冇嘅點算咧？係咪啊？逐少加水啦，唔好一下我話4湯羹你又俾晒落去喎嚇，逐少加。咁咧搓完之後咧，佢都仲係唔埋得爛嘅喎，因為唔夠水分啊嘛，係咪啊？但係咧，你又冇自再加水喎，淨於最後唔夠先加喎嚇。嗱，糯米粉咧好大力搓得越大力越靚嘅，但係麵粉就唔好滯咯喎，掟佢對面都唔爛嘅喎嚇。記得啊，糯米粉要温柔啲，唔係麵粉要温柔啲對佢，糯米粉咧就大力啲嚇。嗱，呢個時間咧我未夠水喎，係咪？咁咪要加多少少水啦，整咁樣好過一下就俾晒嚇。嗱，呢個粉團咧做好多嘢都得嘅，咁你可以整湯圓噶嘛，係咪？嗱，我啲番薯啦，可以包咗去做湯圓啊，放水都得噶嘛，所以咧好方便嚇，呢啲真係好多嚇，好多做法嘅。嗱，而家差唔多啦嚇，咁因為咧，咦，Miss點解咁散㗎？嗱，我經驗咧，我一睇個皮咧，唔係我猜。學生猜我都睇到佢得唔得嘅，啱唔啱定係 A 啊？唔同法㗎，你教你經驗去做啦，做多啲就多啲經驗啦。咁咧，咦 Miss 點解都埋唔好爛嘅呢啲係咪咁散嘅？你放心，我呢個燉麵咧焗咗5分鐘啦，用少少嘅啫嚇，個份量有講㗎嚇，唔可以俾得多㗎嚇。咁而家呢個燉麵係熱辣辣啦。熱辣辣啦，跟住我加砂糖，少少砂糖啦嚇。咁咧，我哋食嘢啦。你話咦唔健康嘅喎，豬油喎，咁你落少啲啦。再唔啱你就要用生油啦嚇。但係咧，你市面上咧，如果正式做嘅嘢咧，一定要用豬油嘛。咁呢啲豬油好安全㗎，我自己炸㗎嚇。陣間你就可以問我，唔係台灣嗰啲嚇。咁你陣間問下我點樣炸豬油先炸到咁靚咁白啦嚇。因為有技巧嘅炸豬油嚇。嗱，我落少少啦，唔好落咁多啦嚇，因為你哋個個都怕㗎啦嚇。
啊，豬油撈法都唔知幾正嘅係咪？嗱好啦，呢個時間咧温柔啲啦，用一隻手去做，將啲糖同埋啲豬油同埋嗰啲燉麵搓勻佢，整溶咗先，整溶晒啲嘢先，咁然後我哋先至嗱，正話唔夠水噶嘛，係咪啊？咁而家先嚟搓啦。嗱，如果而家佢稀嘅話咧，你就要加翻啲咁多糯米粉落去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唔需要啦嚇。嗱，呢個咧，如果譬如我哋整年糕咁咧，越大力就越靚嚇，越搓得耐越靚。哇！你猜佢1個鐘頭啊！保證你過年啲年糕咧好食到不得了嘅嚇，但係而家啲新潮嘅年糕就唔係㗎，攪嘅啫嚇，就咁攪嘅，所以呢一次咧佢就會黐啊，同埋好快會發毛啊，黐嗱，你一睇就知道佢好靚㗎。譬如我攞咗一個粉團，我做咯喎嚇，咁樣咧，佢成個太晒落嚟，真係稀得滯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加翻少少糯米粉落去，但係如果你搓到之後爆裂咧，加翻啲咁多水。OK 㗎啦，已經嚇。嗱，呢個咧今日呢個咧就軟咗少少啦，我燉麵多咗啦嚇，我啲糯米粉喺入邊，費事攞出嚟啦。咁我包一個俾你睇，但係唔係咁樣包喎，你又搣一粒，我又搣粒，呢啲咁大，一個咁細，係咪啊？咁睇份量啦，睇下佢個餡係幾大先。咁我將佢個粉團咧，將佢搓到一個長條形啦。將佢咧整一個窩啊！嗱，呢個軟身咗少少啦嚇，整一個窩，然後咧就包一粒過去。咁咧呢度厚身啲嘅，中間度個窩就厚身少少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個要埋噶嘛，係咪？咁埋嗰時你厚得滯，咪呢度好厚咯嗬。嗱，我哋唔好搓佢喎，咪佢會爆開㗎嚇。咁咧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做咗之後咧，點少少水喺呢個位置。咁咪飲少少芝麻，呢個又軟身咗少少啦。嗱，咁就陣間佢咧有冷氣咧，好快乾嘅。咁可以我哋慢慢煎啦嚇，煎幾個俾你睇下先啦。半煎炸，嗱一個鍋將佢咁樣整，嗱佢軟身少少，你難包啲下比較嚇。但係咧，佢軟身就有軟身好喎，你包到佢咧，佢會可以好聽話喎，直情咁可以合埋啦嚇。嗱，我哋整薄啲咧，嗰個餅咧，陣間煎嗰時就唔使慢慢碌住去煎，驚佢唔熟啊嘛，係咪？嗱，咁正話我哋啲同學咧已經幫我哋做咗好多啦，但係而家凍咗啦，咁咧我就要點解要點水啊？等佢啲芝麻咧黐下，你要煎翻熱少少，佢成凍咗。好快咧，要煎下，轉咗個，但係有冇睇到啊？咁樣轉一個鍋啊！嗱，有啲同學咧好叻嘅喎嚇，做慣咗，合埋佢呢度咪好厚咯，係咪啊？咁咧我哋將佢咧慢慢推翻薄佢，撳翻薄佢嚇，因為埋口度係好厚噶嘛啲皮係咪？咁然後咧整翻薄佢。嗱，唔使成個整晒芝麻㗎。OK，嗱，我煎翻啲俾你哋食下啦嚇。先啊，我而家要油撈法啦。